今日嚟睇咧就係嗰個民樂大廈4樓 B，咁呢個有個雜物房嘅，咁呢度咧就係望翻去文林都街啦，樓底嚟講都算 OK 咁其實呢個單位咧最實實咧就係有個平台呢個係有契嘅，咁大約180尺度呢個建築面積咧係大約523尺度咯，室內。咁而家呢度咧就望到個文林東街，望到文林東街。其實嚟講喺市區嚟講咧，就好少揾到呢啲平台單位嘅，同埋契嘅。洗手間咧就喺出邊嘅，洗手間就喺出邊呢個咧就其實就係嗰啲商業樓但係嚟講咧就勝在就交通方面咯，勝在交通方面。